咗最尾咧，即係我都聽過唔同嘅意見，有啲人佢話最尾其實想係表達啲咩？你可唔可以講下你自己嘅心路歷程？點樣去？因為咧嗰個又同本身舞台劇唔同噶嘛，即係佢嘅 ending 佢有張學友飾演角色，即係阿杜牧師，佢又離開咗呢個地方，咁佢又好似一個洗禮咁。你可唔可以解釋下你？嗱，其實如果要講到其實套戲，你覺得個美好與唔好咧，其實都關前件事嘅，唔會 stand alone 淨係個美，一定係所有嘢累積落嚟嘅一個力量嚟嘅。咁其實我覺得我點樣去睇呢個角色咧？其實如果你將佢當為一個牧師咁睇啊，其實佢嘅挫敗喺邊度嚟咧？其實我覺得唔係喺個誘惑嗰度，唔係林嘉欣。其實佢真正，如果你用一個神學角度去睇嘅話咧，佢嘅挫敗係因為佢嘅驕傲同埋佢嘅自大，而引致佢嘅即係佢嘅單科咯。咁我去睇嗰陣時就係佢好啦，你神拱咗你上去啦，但係你有一個時刻你係忘記咗佢，係咪？你覺得我係好犀利，我係好勁，我係可以用任何手段去達到個目的。喺神嘅眼中咧，係叫呢啲人叫戲啊嘛，即係牧師係叫戲劇嘅戲。你呢個戲咧已經出錯咗啦，我要俾一個教訓或者俾個歷練俾你，我將你個戲修正翻，做翻一個好人。咁所以其實你個尾嗰度咧，佢當佢林嘉欣講嗰段説話嗰時咧，佢唔係覺得我對你唔住喎，其實佢係諗緊乜嘢？佢係覺得原來我所有事情嘅發生係因為我嘅驕傲，係因為我嘅自大，係因為我離棄咗神，係神對我嘅期望，我落空咗。咁佢喺嗰陣時，佢先至會浸咗落個水度，重新洗禮，再接受翻，即係再俾神擁抱翻，再入翻呢個角度。我覺得嗰個歷程係咁樣嚟。我哋唔講清楚佢，邊個都冇離開呢度。